咁咧呢件事講翻10幾年前嘅，咁嗰陣時咧，我先生個老公嗰陣時咧係30歲出頭啦。咁嗰陣時就每一日都係跟佢個同事咧就坐電單車翻工嘅。係。咁你朝頭早9點鐘龍翔道，你有龍翔道。嗰條天橋咧通常係塞車噶嘛。係。咁但係咧佢唔知點解會跣胎，佢個 friend 咧就冇事，成日斷咗個腳，但係佢咧就死咗啦。你講緊邊個？咁咧，我先生個大佬，即係你先生哥哥。OK，係啦，咁咧跟住咧，咁死咗之後咧，我嫂都係好傷心啦。咁佢又好想知點解佢唔死，佢會死啦。同埋嗰段時間咁塞車，冇可能會俾車爆個頭啊嘛。即係唔應該咁多車係可以咁快速去經過，係咪應該咁講？係啦。咁好啦，咁又好想知喎。但係我先生咧就不嬲由細到大都係好。即係好容易俾嗰啲嘢砸啊，或者係即係感應到呢樣嘢啦。咁有一晚我瞓覺咧，咁瞓下，點解我隻腳咧有嘢砸住我？但係嗰一剎那我 feel 到嗰陣時咧，我隻狗咧就喺廳嗰度，我嗰隻狗養咗好耐啦，得啦我哋瞓覺，佢係瞓廳嘅。咁啊衝入嚟，好惡咁樣向住我先生。咁我醒咗啦，當然我就望住，原來趴我隻腳嗰個係我先生嚟噶嘛。咁我拱醒佢咧，佢碌大隻眼，好大嘅眼望住我。佢都冇反應嘅喎，但係隻狗衝入嚟一齊，哇咁樣吠佢嘅喎。咁我嚇到我咧，我已經係好驚㗎啦。咁我拱開少少就即刻開炸支燈，開完之後咧，我再佢都係冇乜反應。我兜巴升埋佢，佢先至真係擰一擰個頭，即係問我做咩啊？我話冇嘢，瞓覺啊。咁我跟住咁啊瞓啦，唔敢熄燈嘅喎，咁喺度瞓。跟住到第二日到食早餐啦，我先問佢，我話你琴晚做乜嘢？我唔知啊，總然之我發咗個夢咧，嗰度咧係好光嘅。咁當時咧我就聽到啲車轆聲咁，轟隆轟隆咁樣。咁我迎面有個轆嚟緊嘅，咁我就避一避。第二個轆嚟咧，超到避唔到啦，我就講嗰句撲街啦，咁就醒咗咯。即係俾佢㧬醒咗啦。咁可能佢阿哥咧就報翻呢個夢，即係可能個情景啊，要話俾佢聽，又話俾我嫂聽。但係咧嗰日嘅之後咧，我每晚12點零1點咧。我隻狗咧就會衝去廁所度咧，就會好似有人即係有人去吠嗰人啦，你打佢咪會褪後嘅，咁嘅動作喎。咁我就驚噶嘛，大佬，咁啊匿喺個房唔敢出嚟啦。咁啊跟住咧就抱隻狗入房，咁我窗咧就向住廁所個窗嘅，佢都仲要擒喺我個窗度向住廁所窗吠。咁啊跟住我媽同我講話，如果第二日再嚟咧，你就同佢講有咩咧，又留翻來遲啲，如果問米咧，你先至再講啦咁。即係你幾肯定係佢啦咁樣。係啊，肯定係佢嚟噶啦。咁啊跟住咧，咁我真係第3晚我就佢就嚟啦嘛。咁我咪為真係向住個空氣講啦。咁啊第4晚佢就冇嚟啦。咁好啦，咁啊呢件事隔咗之後咧，咁我哋就我嫂就不停去揾問米一啲嘅。咁我哋問咗2個，嗰2個都係問即係假噶啦，一個扶機，一個又唔知嗰啲即係嗰啲簽卜嗰啲啦，都係假嘅，係託我哋講嘢嘅。咁我哋獨是最後尾一個咧，喺坪石村我哋記得嗰啲舊村咧，咁咧人哋同我哋卜嘅，但係佢咧只係咧每日卜一個嘅啫，因為佢啲女知佢係識得嗰啲靈媒，即係嗰啲問米嗰啲嘅，就唔俾佢做嘅，佢就瞞住個女同即係先做嘅。咁啊，跟住我哋去到佢嗰度咧，咁當時係嗱，我老公2個妹啦，我啦，就2個細佬啦，即係3女2男啦。咁入到去之後咧，佢要我哋跟佢裝晒喺屋入邊有啲香嘅。裝完之後咧，就坐喺張台度，咁佢亂一輪唔知練啲乜嘢嘅喎。嗱，當時咧，我坐喺嗰個問米婆嘅對面，我嫂就坐隔離，我嫂隔離就係佢2個妹。我老公就坐我隔離，另外一個細佬就企我後邊咁樣啦。咁啊當時咧，佢眯埋眼嘅。咁我練完一輪嘢之後咧，突然間問我哋，佢咁得意嘅，戴住個頭盔上嚟嘅咁。嗱，當時佢係真係車爆咗頭，我哋認輸嗰時咧，係個頭盔冇除唔到嘅。當時仲喺度嘅。嗱，一講就中 point 嘞喎，好似話係嘛？係啦，咁我哋就已經好深信啦，即係已經覺得係好咩啦，跟住就再問，佢係年青人嚟嘅喎，唔係30零歲嘅啫喎，佢結咗婚有一個仔嘅喎，咁我就話係啊咁，跟住佢就嗱，如果係就問㗎啦，開始㗎啦咁，
咁啊跟住咧，我覺得佢嗰個問米婆，我覺得佢係即係好似透過佢，然後講俾佢聽，佢就講翻俾我哋聽咁噶。我覺得即係唔係上佢身講嘢。係啊，我覺得佢係咁咯。咁啊到問到即係真係話開頭咁樣就係即係問咗佢，然之後再答我哋啊。係啊。但係當佢認定咗呢個人之後咧，就真係好似上咗身啦。哦。跟住就把聲都係嗰個問米婆把聲嚟嘅。但係咧，佢就一路喊。咁咧，我面對啊問米婆啊嘛，開頭問嗰啲嘢都係面對住我噶嘛，個樣，但係眯埋眼㗎。咁到佢真係上身之後咧，開始講嘅嘢咧，就一路喊啦。個樣咧個面向咗我嫂啦。係。個面啊向咗我嫂講啦，跟住就話你咧唔好咁傻，因為我嫂個認屍係帶住把刀嘅，即係諗住咧認完屍就自殺嘅。咁樣。但係咧就俾我哋係啊，就俾我哋撳住咗搶咗把刀嘅。佢連呢樣嘢都知喎。佢話你唔好咁傻啊！就算你死咗，你落到嚟你都見唔到我㗎。我根本我自己唔想死，我都係冇自由嘅。如果你自殺死嘅咧，你都係運咗去第二個地方，你唔會見到我，亦都唔會同我一齊嘅。你仲要有排仇，佢咁樣講啦。咁啊講完呢樣嘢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啊再問我哋燒咗啲咩俾你啊咁，因為生前咧好想要隻金撈噶嘛，同埋佢係仲有一樣嘢。佢未死之前咧係好曳嘅，係玩賽車啦。喂，你真唔走去理啲狗先啊？佢而家向住咩方向吠啊？唔係啊，我住村屋。O K。我附近嘅我住村屋，我喺西貢嘅。我幾驚你而家突然間啲狗。嗱，而家到我屋企嗰隻啦，跟住咧，佢就即係人哋話戰死性咧，我都覺得真係似似地喎。就係當佢咧開始好顧家，日日翻工咧，就突然間發生呢件事啦。又講係啊，嗱講翻咁啊，跟住咧佢好想要錶啊，同埋啲嘢咧，我哋特登揾紙紮鋪整咗燒俾佢嘅。咁咧跟住我哋問翻佢，咁我哋燒咗啲咩俾你啊？佢講得出所有嘢。咁啊，同埋咧我哋將佢個靈位咧係擠咗喺嗰啲庵堂嗰度噶嘛，喺啲九龍城。咁啊跟住我嫂就好想去拎佢翻屋企嘅。咁啊問佢，如果拎佢翻屋企，拎你翻屋企擠，會唔會影響你？咁佢就話：你唔好拎我翻去啦，你見住我，你又唔開心。其實我而家都即係聽咗會安樂啲，即係舒服啲啊。因為佢即係佢話聽咗佛嗰啲念嗰啲經咯，就覺得舒服啲咯。所以你都係唔好拎我翻去啦咁啦。咁啊跟住咁啊問完呢啲嘢OK 啦，即係我哋知道晒所，仲有問佢點解會咁樣發生件事。係啦，個意外係點解嚟？佢就話佢就係話因為當時咧嗰架電單車早幾日咧已經係有問題㗎啦，但係就未拎去整。咁當時咧佢就想爬過一架車頭就跣胎，所以成架車咪跣落個車底咯。就咁啱有一架密斗貨車即係逆線而嚟啊。咁佢個 friend 跌咧就跌埋線，佢就跌到嗰邊線。所以咪喺個車底都要車到咯。咁啊跟住就同佢阿嫂講，就話你唔好傷心啦。如果你揾到第二個，你就同第二個啦，你唔好再留戀我啊咁樣咯。反而佢咁樣勸佢咯。咁又幾好喎。係啊。之後你再有冇見過佢你哋咁？係啦。即係你屋企仲有冇見過咁樣？見就冇，就感應咯。嗱，講翻去回魂嗰日啦。咁回魂嗰日咧，咁我就去咗我嫂度陪佢啦。咁咧我哋喺房嗰度瞓，咁就熄晒燈噶啦。咁我嫂係養隻西施狗噶嘛。咁生前佢老公又好中意同隻狗玩噶嘛。咁就喺個廳挨住縫牆嗰度咧，我哋分咗2張嗰啲凳咧，係鐵腳嗰啲嚟嘅。咁咧嗰晚就落大雨嘅。咁啊夜晚2點，好似2點到啦。咁啊聽到咧個雙凳好有人坐喺度，褪後跌一聲嗰啲咁樣啊。咁我同我嫂就即刻噔咁啊醒咗喺張床嗰度。咁啊留心聽出邊嗰啲動靜啦。咁就燒到咧隻狗好似你同佢玩啊，即係溜佢跳高跳落地，跳高跳落地。咁啊玩咗一輪啦，大概2個字到啦。隻狗咧就走入我嫂間房，就跳上我張床，即係舐我手。我嫂就想捉住隻狗嘅。一摸落去啲狗毛嗰度咧係濕嘅。咦，真係有水？係啊。係咪啊？有水？唔係，落雨水。落雨。係啊，我懷疑係咁啦。咁但係我哋就我嫂想出去，我就細聲唔好出去啦。如果出去即刻走咗咪仲衰。你要翻嚟嘅，有得同隻狗玩啊，我縮開俾隻狗出去啦咁。咁隻狗又走翻去，又係咁樣，於是就會有人搣，即
即係撩佢跳高，又跌翻落嚟咁喺度玩咯，追嚟追去咯。係。但係就即係就冇真正見到佢個樣嘅，但係就燒到佢咯。有冇喐過啲祭品？冇祭品冇喐過。冇喐過，嗯。係啦，淨係燒到佢係有翻嚟佢平時好中意一放工翻嚟就坐嗰張凳同隻狗玩，你坐喺度玩嗰張凳咪咦喐嘅，就係咁咯，就係聽到呢啲聲咯。OK。即係我同我嫂都聽到㗎，哇！當時又驚，但係個心諗自己人就算啦，我嫂一定唔驚㗎啦，但我驚㗎嘛，大佬我陪佢。咁嗰晚之後就冇再翻嚟啦，係咪？冇啦，已經。冇啦。哇！咁呢個問米真係幾堅喎。係啊，同埋嗰個女人咧，其實佢唔係好老嘅啫，應該係40零歲，但係佢已經係滿頭白髮，即係唔知係接觸呢啲波咧，佢個樣咧係好憔悴啊，好滄桑㗎。咁佢係香港人定係唔係香港人嚟㗎？定香港人嚟嘅，香港人廣東話嘅。係啊，唔係帶少少鄉音嘅，所以佢講嗰時咧，佢第一句問。咁得意嘅戴咗個頭盔上嚟嘅，我點解頭盔咩頭箍定乜嘢啊？我哋再問你講咩啊？頭盔咁樣啊？跟住同我哋即刻喺度你眼望我眼，真係好準咯。因為真係當時係個頭盔扁咗，係我哋認先時未除噶嘛。咁我哋就好留心聽佢講嘢啦。所以我哋問咗咁多個，我覺得最準係呢一個咯。OK，咁而家仲有冇做過？知唔知佢？我諗冇啦，呢件事都成18年前啦。仲有一個你聽唔聽啊？簡短啦，好嘛？簡短啦。嗱，如果講咧就有講翻我後生嗰陣時咯，咁呢個係20幾年前噶咯。咁咧就係去大嶼山即係梅窩入大嶼山咪去到梅窩就要坐巴士入去嗰個叫乜鬼咧？好多度假屋嗰度啊！我唔知係咪啦。咁啊總之落咗車我哋要再行落去嗰間度假屋嘅。咁當時我哋有成10幾個人嘅，咁咧有啲男仔就走咗去游水，咁我哋啲女嘅即係喺度打牌噶啦，咁啊4個女仔打牌，3個就喺度整夜晚預備燒嘢食嗰啲嘢嘅，咁啊打到差唔多8點開始，佢哋喺度燒，我哋喺入邊打牌，佢哋喺出邊燒，咁啊跟住我哋喺度打到咁上下，突然間咧就我對面我個 friend 食咗煲13腰，咁我哋就話。死八婆，你摸嗰啲咩嚟啊？咁邪嘅食13腰，咁仲鬧佢喎。咁啊，跟住我鬧完佢，到我食煲13腰咯喎。又俾人鬧死八婆啦，係咪你？係咯，跟住又到我下家啦喎，我哋一人食咗煲13腰。咁邪喎，真係。係啊，係連住食喎。咁啊，跟住覺得唔對路啦，唔打啦，出去食燒嘢食啦咁。係。咁啊，抌低買唔打啦，去燒嘢食。咁啊，燒，我哋喺度飲酒咁樣。咁我哋係2層地下同2樓噶嘛，咁啊嗱啲男人咧就瞓地下，我哋瞓咗上2樓啦。咁3間房，咁我就同另外一個女仔就一間房，咁就係嗰張係雙人床，我哋就開咗門瞓，就冇閂房門嘅。咁啊跟住我就瞓出邊喎，我個 friend 就瞓入邊，佢面向廳，即係開道門望到廳出邊嘅。咁嗰陣時我哋喺度傾緊偈嘅，嗰陣時都成3點零鐘喺度傾偈。傾到咁上下，跟住突然間佢望住我唔講嘢喎。咁我話你做乜嘢？佢仲係唔講嘢喎。我話做咩啫你？好攰啊，瞓咯咁。佢就唔睬我咯。跟住我覺得有啲唔妥啦，冇理由你個死人樣咁樣嘅。跟住咧，我即刻唔敢講嘢啦。跟住我扮瞓覺啦，眯埋眼。跟住咧，我背脊寒寒地啦。我感覺我背脊後邊寒寒地啊。跟住咧，佢咧就係咁揸住我隻手喺個被入邊啊，揸到好實隻手。跟住咧。隔咗一陣間咧，佢咧喺度演我，唔知乜鬼嘢咯喎。咁我完之後咧，我唔理啦，我照瞓覺啦。其實嗰晚都係瞓得唔好噶啦。咁啊到第二朝起身，我問佢，我話你琴日做乜嘢？我琴日同佢傾下，咁我見到個長頭髮，咁咧着住個袍嘅女仔飄咗去廚房嗰邊。咁我用眼花啦，所以你同我講嘢咪眼定定望住出邊咯。係啊。咁佢又飄翻去廁所嗰邊喎。咁我咪驚咯，我咪唔敢講嘢咯。跟住你仲問我，你仲唔得醒喎？咁我跟住後尾佢開始飆嚟我哋個房門嗰度咯。我咪即刻眯埋眼咯。咁你見到我開始知我唔妥啦，你又開始要扮瞓咯。我咪揸到要手實一實咯，就係咁咯。跟住到眯埋眼嗰陣時咧，其實隔咗好耐噶啦。其實佢講話眯埋眼嘅時候，我個背脊係真係好寒噶。咁啊到隔咗一陣間咧。佢其實我諗佢有開眼望一望就唔見，
但係佢都即刻唔敢再認真啲，好似頭先眼定定望住嗰邊留意咁啊。咁啊，所以佢咪眯埋眼眯下咁啊，瞌着咗。即係第二朝先同我再講呢樣嘢咯。其實你輪流食13幺已經係一個前科嚟㗎啦，係有啲嘢㗎啦，係啊，係嘛？好邪啊！嗰間咁嘅度假，跟住我哋以後唔敢去啦。係嘛？哇！你講古仔幾好聽喎，Carol 啊，好過入木三分喎！你講古仔幾好聽喎，係喎。好啦，Carol 多謝你，好，唔該晒，好，拜拜。係啊，想講翻個經關於我男朋友㗎。係啊，咁話說其實幾年前噶啦，咁以前咧，咁佢屋企咧一家人咧，我男朋友佢以前不嬲成日都見到呢啲嘢嘅。咁有一次咧，我同佢家姐同埋佢一齊上環地鐵站啦。咁跟住我哋喺咁我同佢家姐咧就去咗另外一個月台就揾朋友，咁我哋就叫佢喺上邊入閘嗰度等我哋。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好似太耐唔見我哋咁落咗嚟揾我哋。咁跟住佢見到佢咧，好驚個樣啦。跟住之後我哋就問佢咩事啊？咁跟住佢就話你唔好講啦。咁我哋行去搭車，跟住行到去尖沙咀，佢就即係佢家姐就大概都估到咩事，見到佢細佬咁樣。跟住之後我哋就即刻，我哋本來去粉嶺嘅，咁我哋即刻去到尖沙咀嘅時候，我哋即刻落車，即係出去啲有陽光嘅地方。跟住咧見到，跟住我哋就叫坐低啦，問佢咩事。佢就同我哋講，佢話佢落嚟揾我哋嘅時候，佢有個小朋友喺度跑，跟住喺度撞咗埋去度。跟住佢就覺得好奇怪，點解一個小朋友撞埋嚟會咁痛？跟住之後咧，佢就個小朋友就同佢講，哥哥可唔可以帶我翻屋企？跟住佢就驚啦，跟住佢就走，跟住去揾我哋嘅時候就叫我哋一齊去搭啲走啦。搭呢個電梯走，跟住佢話個小朋友攔住咗個電梯，但係跟住佢叫佢家姐行前邊，因為佢家姐不嬲同開佢媽咪求俾佢嗰個白玉佛嘅。跟住佢見到佢家姐一路行嘅時候咧，個小朋友就一直喺度退後咯。跟住個小朋友係跟住我哋上車去到尖沙咀之後就冇再跟嚟。喂，咁個小朋友係好實體㗎？係，佢話好實體㗎。跟埋上車咁樣啊？係啊，但係佢見到，因為我叫你坐低，但係佢話係一直，因為我同佢家姐都見唔到嘅車裏面嘅小朋友。咁佢話個小朋友一直就企咗喺另外一邊，但係離佢家姐一段距離咯。幾多歲到啊？佢大概6、7歲到嘅小朋友嚟㗎。6、7歲。個樣都係好普通嘅樣，即係唔會話好恐怖啊嗰啲咁。唔係好猙獰嗰啲嚟㗎，佢話一個好普通嘅小朋友。佢話仲見到好似好慘咁樣。但係你話撞到佢咧，會唔會有啲瘀傷啊嗰啲咁？佢之後隻手踭嗰個位係瘀咗一笪咯，但係人唔痛嘅，唔痛㗎。即係有瘀到嘅咁樣。係啊。咁小朋友係咪即係點樣咧？嗱，如果你當係鬼啦嚇，即係靈體咁先算啦。咁係咪就係叫佢即係帶翻佢去佢要去嘅地方咁樣，或者睇啱佢嚇，覺得佢可以幫到手咁樣咯？因為佢由細到大都好容易俾嗰啲嘢搞嘅，咁但係佢今次係好實在見到個小朋友，佢仲同佢講嘢，因為佢媽咪由細到大都同佢講遇到呢啲嘢會點，總之就唔好答佢，就即刻走。當佢走嗰時見到我哋嘅時候，佢就安定啲，跟住佢家姐見到佢個樣面青青，又揞住隻手，跟住佢覺得好痛初頭，跟住之後佢見到佢家姐一路行，跟住個小朋友一路褪，跟住佢家姐意會到咩事嘅時候，佢就直情佢將個白玉佛攬咗喺佢細佬身上。係啊。嗱，咁如果你講佢有呢啲見靈體嘅背景咧，又唔出奇啦。即係如果佢係咁容易見到嗰啲嘢說話，係咪啊？即係可能都要揾佢幫手咁樣咯。件事係。係啊，因為跟住佢，因為佢屋企人係一家都都呢啲事發生，跟住係至到近年佢哋成家人一家人入咗道教咁信咗道教咁，而家先好翻好多。我想問下嗰個男事主自己有冇所謂色盲啊咁樣樣嘅？咩啊？個男事主即係佢見到個小朋友嗰位仁兄咧，佢有冇色盲噶？冇㗎。冇嘅。係咪？因為我最近研究一樣嘅就我發覺原來好似好多陰陽所謂有陰陽眼嘅朋友咧，其實係有色盲嘅。係，即係只係唔同程度啫。咦，我都有少少色盲嘅其實。即係呢樣嘢係幾得意嘅一個偶合嚟嘅。哦，你問過一啲有陰陽眼嘅人，佢哋都係話有唔同程度嘅色盲。色盲係。咦？係咪見得犀利啲嘅色盲嚴重啲咧？
我又唔敢肯定話係唔係色盲嚴重與否，但係我發覺呢個巧合啦，係嘛？呢個其中一種巧合嚟。咁究竟色盲同埋陰陽眼有冇關係？而家我研究緊嘅。係咪啊？係啊。OK，好啊。喂，咁睇下有冇人真係有陰陽眼，但係又知自己係色盲嘅先？即係有啲係唔知嘅。係咪問下 N 先啊？唔係色盲唔知嘅。嚇咩點啊？佢隻眼咧係鳳眼嚟㗎。即係嚟講係咪呢個會更加容易見到㗎？唔係鳳眼有殺氣啲咩？唔關事，係唔關事嘅喎，又唔係嘅喎。啊 ，OK， 好係呢件事係嘛？係啊，你仲有冇時間可以聽多個啊？係你自己啊？佢媽媽。哦，佢媽媽，哦，即係佢成家人都係咁樣㗎啦。係成家人有 history 嘅。哦，呢啲係我信啊。有 history 係啊。好啊，點啊？佢媽媽。係啊，佢媽媽有一次咁，佢爸爸啦、媽媽啦，咁家姐一家四口咁啊去咗泰國旅行。係。咁跟住之後咧，去咗一個 shopping mall 咁行啦，咁嗰個位咧就要，我唔知嗰個咩 shopping mall 嚟㗎。咁啊要落樓梯啦，咁其實落到最底嘅時候係得翻2、3級樓梯，跟住佢媽媽咧突然之間成隻撲落地下。鼻骨爆咗，係咁流血，跟住就暈咗啦，跟住就去醫院啦，跟住咧佢就話，佢醒翻就同我哋講，有人拱佢咯，係話因為其實2、3級樓梯冇理由會冚到咁勁，即係好大力啦，意思係咁樣。係啊，跟住之後佢哋走嘅時候咧，跟住後 OK 喺泰國醫院咁聯針啦，佢哋都即刻，因為冇跟旅行團去嘅，咁佢哋都選擇即刻翻香港。咁跟住佢話佢哋搭車嘅時候咧，佢就話因為係搭嗰啲旅遊巴去返機場。佢話咧有一個女人咧，佢唔知係靈體定唔靈體，但係咧有個女人唔係泰國人嚟㗎，香港人嚟嘅，一個人咁樣着住白色衫、白色褲咁企喺度，不停望住佢咯，淨係喺架車度。即係上埋車。係啦。哇！咁點算啊？喺個車度全程咁望住佢啊？咁嗰陣時因為佢哋未入到家，但係自己佢因為由細到大阿家姐都有個白，因為阿家姐俾人睇相咧，佢話佢殺氣好大，即係家姐就不嬲都見唔到呢啲嘢，咁所以佢媽咪嗰日就不停黐住家姐咯。係啊。都幾慘喎！就突然間無妄之災咁，俾個靈體拱咁樣啊？係啊。可能咁啱時運低啊。應該係㗎，佢搞到佢都係時運低㗎啦，係咪先？應該係㗎啦。不過通常係㗎，即係一家人之中咧，唔知總有可能係個 genes 嗰啲問題啦，係會媽媽有咁可能俾埋個女又會係傳染咗，或者係即係承繼咗佢呢樣嘢。遺傳啊嘛。係啊，遺傳咗一啲嘢咁樣，都唔出奇啊。好啊，喂，咁咪繼續幫我哋去搜集呢一個靈異家庭嘅料咯，好嘛？好啊。好啦，唔該晒琳琳，多謝晒。好啦。OK，好，拜拜。想講一講咧，喺應該11、12年前咧，咁就嗰陣時去南固台靈探嘅經歷。10幾年前都已經係荒廢咗㗎啦咩？係嘛？有荒廢咗啦，係嘛？都10幾年啊？荒廢咗。係啊。咁嗰陣時咧就成班10幾個人，咁就約咗話一早約咗去探險㗎啦。係。咁咧，因為喺嗰度下面有個公園仔，咁我要喺公園仔嗰度等。係啊。咁啊，準備出發啦。咁啊，出發嘅時候咧，咁就咁同埋個拖住，咁我拖住個女仔啦，我即係一 pair 咁樣去啦，咁上去啦。咁一上到嘅時候咧，咁差唔多到門口嘅時候咧，咁突然間拖住個女仔咧，就突然間好用力咁樣握住我隻手。咁跟住我問，做咩事啊？咁佢話唔講住唔講住。咁跟住入到去，咁即係戰戰鬥鬥咁樣，咁喺入咗去裏面，咁但係入到去裏面就冇乜特別嘢嘅。咁即係冇乜特別嘅事發生嘅。咁跟住後尾出翻嚟，跟住差唔多又出到門口嗰位咧，咁佢又突然間好用力咁樣握住我。咁我就應該知佢應該係見到啲嘢㗎啦。咁啊落到去公園啦，跟住問翻佢做咩事啦。咁佢同我講翻咧，就係話原來佢上去即係臨入去嘅時候咧，佢已經見到一個馬姐，就企喺個門口前面咧，就迎接我哋揮手，同我哋揮手。係啦，咁佢唔同我哋講，佢驚嚇親我哋。咁咧去到佢出翻嚟咪話佢有年一年嘅。咁啊出翻嚟嘅時候咧，咁佢話見到咧呢個馬姐，就都係企咗喺門口，但係咧隻手係攞住咗個頭，佢攞住咗自己個頭。
咁咧就即刻走啦。咁電影橋段嘅，嗰啲愛登士家庭嗰啲嘅。係咯。咁跟住後尾冇幾耐咧，咁啊第二次，跟住後尾我哋第二次又去翻立固台。咁不過今次咧就去咗後面隔離嗰間學校。聖路奇。係啦，去翻去學校。咁咧今次又係同一班人咁樣去學校啦。咁咧入到去咧，咁就其實入到啲課室嘅時候咧，都聽到好多啲拉台拉凳嗰啲聲音。係。但係咁當然冇人㗎啦。咁咧，跟住後尾佢同我上咗1樓度嘅啫，咁我冇再上去啦。跟住後尾佢嗰度有個，我記得有個籃球場喺個1樓嗰度附近上去上面嘅，有條樓梯上去個籃球場嗰度嘅。咁我哋未上到去嘅時候咧，咁其實都聽到好多籃球聲嘅。係咩？咁大佬12點幾，邊有可能會有人打籃球啊？仲要佢係荒廢咗噶嘛？咁跟住有2個朋友咁。一嘢咁衝咗上去啦，咁啊睇下咩事啦。咁見到佢2個衝咗上去之後咧，咁好快轉個頭就衝翻落嚟。跟住我哋問佢：咦，做咩事啊？佢話見到啲僆仔喺度打緊籃球。哦，咁堅。係啦，咁跟住後尾咧，我哋就唔再上去啦。咁跟住後尾落翻嚟嘅時候咧，咁嗰度有個啱有個空地嘅，突然間咧有張凳飛落嚟，砰一聲。咩凳啊？類似嗰啲學校課室嗰啲凳。嗰啲啊，哇，好重下噶喎，嗰啲突然間飛咗落嚟，嘭一聲跌落個空地度。你都見到嘅？見到嘅，個個全10幾人，我哋都見到噶。咁跟住後尾，我哋即刻望上去啦。但係望上去咧，就發現其實佢啲玻璃全部係密封嘅，即係冇任何一個窗係開住，但係突然間飛咗張凳落嚟。係。咁跟住突然間咧，就飛咗張台落嚟添啊！唔係嘛？係啦。究竟上邊係咪有第二幫人？係啦，有冇真係有第二班人啊？應該，因為我哋望，即刻望噶啦已經，但係望唔到就係突然間有張台飛落嚟。黑晒噶喎，係咪啊？係啊。咁跟住後尾咧，因為大聲啊，即係啲台凳飛落嚟大聲，有警察嚟咗。係啦，咁有2個警察嚟咗。跟住行到過嚟問我哋咩事，我哋同佢講話，佢有啲台凳飛咗落嚟咁咯，即係同阿 Sir 講啦，咁阿 Sir，我唔知阿 Sir 都知咩事噶啦，就嗱一聲叫我哋，唔好理啦，嚟快啲走，咁啊叫我哋快啲走，咁啊其實阿 Sir 嚟到嗰時咧，又都飛多張凳落嚟，仲飛多張，係咪食錯藥啊？上面啲人係啊。跟住我哋就你咁嗱一聲咩都唔理，咁嗱一聲即刻走啦。即係阿 Sir 都見到啊，阿 Sir 都親眼見到。或者係阿 Sir 捉慣噶啦，已經食錯藥啊嗰度有。係嘛，呢啲好堅喎！如果咁講，係啊。喂，咪住，因為隔離有人住噶喎，即間學校貼住嗰個有人住噶喎。嗱，就係因為嗰啲人知道有啲即係聽到嘈啊。唔係，會唔會隔離嗰啲人抌落嚟啊？其實係咯，你班死僆仔喺度搞搞震咁成日，係咯。唔會隔離啲人飛啲學校凳、學校台落嚟。即係你肯定係嗰啲學校凳。政府人一定係黑蒙蒙嘅，點會打著個燈嚟同你整蠱你？唔係，佢意思係即係點會嗰家人啊，即係會收藏嗰啲學校嗰啲荒廢嘅凳。我明佢講咩，但係我覺得就唔會嘅。我覺得應該喺學校裏面掉出嚟嘅，都幾重嘅。同埋，即係你真係要掉人嘅時候，你都唔會喺處身有光明嘅地方啦，都係暗漆漆，你唔會俾你發現個字係存在噶嘛，啱唔啱先？即係我唔知啦，可能即係如果係嘅話，即係懷疑可能佢根本就唔歡迎我哋成班人喺度。好明顯，不過就真係我唔知有冇可能即係有上一班人喺度整蠱你哋，即係咁樣啫。係啦。冇理由連阿 Sir 都整蠱埋㗎嘛。咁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嘅。你覺得係啦？你唔排除，不過或者太黑你見唔到。係咯。係嘛？係啊。哇！如果真係咁堅，我就覺得呢單嘢有史以嚟我聽得最堅㗎啦，關於南固台。冇錯啊，因為喺南固台好多人都試過去靈探，最恐怖嗰一次就係幾年前啦，個女仔嚇到傻下咁走出嚟嗌。嗱，呢單你都有機會話佢自己係幻想出嚟啫嘛，係咪先？冇人見過㗎，係佢自己見到啫嘛，係咪？喂，但係你而家抌凳喎。係啦，即係實在在㗎嘛，呢樣嘢係可以傷害人。係啦，真係10幾年啦。不過真係好重㗎，學校嗰啲咧唔輕㗎，嗰啲木凳、嗰啲木台係好重㗎。你問個台唔台咧？張凳我就得，張台係冇可能嘅事喎。真係好重下㗎。係啊。有冇時間講多個好快？好嚟。喺油街。係北角。油街嗰個乜鬼嘢啊？嗰個咩廠啊？物料供應廠。物料OK 係，即係荒廢咗咪到㗎。係又係荒廢咗㗎嘛。
咁又係原班人馬啦，又係10幾個去探險啦。咁咧去到咧，咁其中一間房咧，咁我哋去到間房咧，有張類似床咁嘅物體喺裏面。咁咧我哋見到咧就有個人形嘅物體，冚住張被咁樣喺下面，即係出嚟一個人形嘅。咁我哋咧就行過去諗住揭開佢啦。咁我哋咁行到即係由入房到行過去嘅時候咧，仍然 keep 住一個人嘅形狀，嗰張被嘅。然之後我哋打開，咩都冇，即係拱起咗嘅，係拱起，即係拱起咗嘅。但係咧，我哋一打開嘅時候咧，裏面係咩都冇，係吉。咁張被係真係一張被嚟嘅，係堅嘅。真係一張，係啦，係一張被嘅形狀啦。但係當然唔係被啦，但係好似被咁樣冚住咗嘅。咁但係一打開嘅時候咧，裏面係咩都冇嘅，係平嘅。咁奇怪？係啦，咁我真係解釋唔到啦。不過呢個我冇去過，即係講咁耐我都冇特別經歷過，即係話去過呢個物料供應廠嗰地。不過佢嗰度係真係日頭咧都好陰森恐怖嘅嗰個位。因為好大㗎嗰度，其實係啊，好大㗎嗰度。係啊，不過嗰度後邊咧就有一個嗰啲叫做咩咧？即係擺先人中途啊，即係攞嚟即係嗰啲骨灰未上到。唔係骨灰嘅。因為嗰度係近海㗎啦嘛，已經係海嚟㗎嘛。咁嗰陣時要將啲屍體咧就可能要北上啊。咁你運船嘅時候，嗰度一個即係類似義莊臨時。類似係嗰啲係唔知咩孝屍亭嗰啲咁樣嘅，係有一個嘅，嗰度就有嘅。即係依家仲喺度。我好多年前我係見到有嗰個寫住咗啲咩乜亭咁樣嘅，寫住個字添嘅，應該有嘅，相信有嘅。我依家運屍應該係好專業化，都用車上。當然而家梗係唔係啦，係講好多年前，仲要係用水路嘅時候啊。咁嗰度就啱啱，因為而家係碼頭嚟嘅嘛，咁所以就嗰度有一個咁樣嘅亭嘅，係見到嘅，有啲咁嘅字寫住咗喺度嘅，其實就。喂，咁講開，即係其實行船嗰啲好多時，可能隻船裏邊坐住幾條屍都唔出奇嘅喎。咁嗰啲就知噶嘛，因為但係都會唔會有陣時都見到嘢咧？嗰啲啊，咁都唔出奇嘅，即係正如揸靈車嘅人啫嘛。咁你揸船等於揸靈車嗰啲啫嘛，係咪？喂，好啊，多謝你呢個個案啦。係南固台個案啊，好，究竟咁堅嘅嘢有問？喂，你啲 friend 會唔會可以打嚟回應下咧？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呢個難啲，因為失去咗聯絡咯。失去咗聯絡係嘛？係啊。咁多年後啊。咁老死喎，一齊去靈探咁失去聯絡，真係。唔係㗎，我哋而家去靈探拍攞去走㗎啦，唔見咗都。係啊。好啦，我哋多謝分享啊。好，拜拜。好啦，嗱，呢單咩事先？嗱，呢一單首先講下先。嗱，好嘅。咁啊，最近就啱啱係今日嘅啫。咁啊喺一個福建省咧，就一個棺材嘅製造商咧，就落嚟探我哋啦。咁佢就同我講，就話佢之前即係大家即係講開棺材啦。咁佢話而家即係啲棺材嘅即係揾啲靚嘅木材已經係好難嘅啦。咁啊即係大家講開，咁佢話喂，其實佢話佢哋工廠咧喺10幾年前啊，佢話曾經發生過件咧即係好靈異嘅嘢。咁佢話今晚咧，咁佢同我講咗之後，我就同大家分享下。佢話佢女係差唔多係16、17年前嘅啦。佢嗰陣時就喺福建，即係而家呢一間鋪頭裏邊咧，就做即係做營業員啊。即係佢而家未係咁高級㗎嘛，即係而家就做經理啦嚇。嗰陣時係啱啱入去就做個營業員嘅啫。咁佢當時候嘅嗰個做棺材嘅老闆咧，就咧佢話咧就好奇怪嘅。佢話咁佢哋好大㗎嘛，嗰啲木廠咧。咁佢話佢即係每一晚咧夜晚黑咧，佢就會揸車咧就翻嚟嘅，即係翻嚟工廠，但係冇人知佢做乜嘅，因為啲人瞓晒覺啊嘛。咁啊，直至有一晚咧，夜晚黑咧，有人見到佢咧，就因為叫佢搬開副棺材，即係將佢移開，即係塊蓋咁樣冚咗之後咧，就將佢移開咗。咁啊，唔知佢做咩嘅，冇人知嘅。咁直至咧有一日。咁嗰個人即係嗰啲小工咧，就即係喺度講啦。佢話見到老闆其實半夜三更翻嚟咧，即係睇副棺材啊。咁啲人覺得，可能佢即係因為佢最近咧就買咗一批，原來佢哋買咗一批嘅木材翻嚟。咁呢一批木材咧，就佢就做咗2副棺材。咁名貴嘅，好名貴，好名貴，非常之名貴。咁樣咧，嗰啲木材叫金絲柏香。金絲柏香。金絲係好上等嘅木材，即係如果做棺木咧，講緊10幾年前咧都要過100萬一副啊！哇，咁犀利！係金絲柏香，好名貴嘅。咁佢話咧，咁咧有一副咧，
就運咗去廣州殯儀館，就擺喺嗰度咧，就做樣板，就即係睇下冇啲大官貴人買啦，咁一副咧就擺咗喺廠裏邊，咁啊好咯。咁啊翻去做咩咧？咁啊好啦，啲人就喺度講啦，家老闆咧咁夜走翻嚟嘅咧，今日一日佢哋就。因為平時佢哋唔會走去鬥嗰副棺材，因為太貴啦副棺材，因為佢已經鬥咗板，即係成個棺嘅啦已經。咁啊有一日咧，佢哋就即係夜晚即係食完飯貪得意啦，咁啊佢話點解老闆即係呢個禮拜成個禮拜都咁樣走翻嚟咧？咁啊拱開副棺材睇，咁拱開咗副棺材之後咧，嗱大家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度啦。如果副棺木未裱嘅話咧，未裱呢啲絹嘅話咧，裏邊係木紋嚟嘅。係啊。即係出邊就油咗啲架，裏邊係純天然個木紋嚟嘅。佢見到成個棺材頭咧都係血嚟嘅，血人嘅血咁樣滴落去咁樣。即係全部都係血啊！哇，點解咁樣咧？點解會咁樣？佢哋跟住之後梗係會冚翻埋，唔出聲啦，大家都驚啦，係咪？咁啊好咯，佢話過咗冇幾耐之後咧，咁樣咧，佢話有一日咧，就見到即係老闆咧就帶住一啲嗰啲。即係成個月噶啦，隔咗嗰啲高德啊，即係抵大德和尚咧，就嚟廠咧，就拎咗副棺材走，攞咗嗰副，係啦，即係有血嗰副棺材。但係你頭先有冇講到話佢啲人見到個老細係戒自己手滴血啊？戒手掌啊，係啦，係佢哋見到嘅，見到佢戒啊，佢淨見到佢，即係見到佢咁樣拎開副棺材做即係啲即係做一啲動作，吓咁啊。咁見到裏邊好多血喺度，係咯。咁開頭都唔知係邊個戒嘅。咁後尾之後咧，即係佢哋工廠啲人就即係將呢個故事原本咁講翻出嚟。點解嗱？咁啊見到佢就係搬走副，即係叫人哋抬走咗副棺材，就去燒咗。係，佢燒咗。咁當時候呢一個即係而家今日呢個經理咧，嗰陣時係做僆仔後生嚟。佢係見到嘅，佢見到嘅。哦，就係佢見到啦。OK，當日就係佢見到啦。佢話：咁佢點解而家佢會知道成件事嘅過程咧？原本咁講翻俾我聽咧。佢話說咧，當時候呢一棵即係呢棵大樹嘅即係金絲柏香咧，當時就做咗兩副棺木，一副就係佢廠，一副送咗落去廣州。咁當時老闆咧就好，即係個心就諗住咧可以發大財啊。係點解咧？佢話因為廣州嗰邊咧就可能會即係幫佢做到，即係佢擺副板喺度咧就會做到好多生意。原來當時咧。有個嗰啲類似茅山嘅師傅啦，就教佢咧，餵呢副棺材，餵佢滴，即係食血咁樣。餵佢食血係點解咧？嗱，即係佢就今日咁樣講翻，佢話唔知大家即係有冇聽過？佢話即係啲樹上咗年紀咧就會變精啊。係。咁啊，嗰副金絲柏香咧已經成精啊。其實佢哋一對母子嚟嘅。即係有一對靈體啦，或者咁樣啦，就依附咗入棵樹，就變成一對嘅母子。精啦吓，咁樣個媽媽咧就擺喺廠嗰度，個仔咧就送咗去廣州殯儀館。咁每一晚咧，佢就要解開自己嘅手掌咧，去餵個媽媽。咁個仔咧就會吸到嗰啲佢媽媽俾佢嗰啲嘅靈氣咧，就喺嗰度咧幫佢搵生意。好啊，好奇怪啊！咁佢就話咧，如果你哋去到廣州殯儀館咧，開頭係第一次發生咧。就一對夫婦啊，即係個老公走咗，個太太去殯儀館辦喪事，咁嗰啲人梗係推銷啦，即係因為佢係即係佢係最靚嘅棺木嚟噶嘛，即係擺喺度做 sample 噶嘛，咁我呢副棺木幾多錢啊？上100萬嘅呢個金絲柏香啊，點啊咁樣咯，好咯，咁好啦，我要訂一副要幾耐啊？點啊？咁啊可能要一個月噶，咁要鬥棺要鬥板噶嘛。咁啊好啦咁好咯，好奇怪，唔夠一個禮拜咧，個老婆都死埋嘅，個老婆都死埋嘅，咁啊買唔成副做唔成生意，OK，咁啊好咯，佢話冇幾耐咧，又對一對父子啦，個仔咧就同個老豆嚟揀棺木，又係揀中咗呢副金絲柏，咁啊又講價錢啦，又講好晒所有嘢啦，咁今次咧個仔就話。我唔等得，因為我要擇日落座，我就要呢副。我就要你完成呢副，係啦，我就要呢副。咁啊，殯儀館做生意都冇所謂啊，你咪買咯。咁我又叫廠嗰度做嗰副落嚟啫嘛，係咪？照俾佢啦，係咪先？咁啊，當晚個仔係撞車死埋。哇，咁邪？咁邪。即係總之一揀中呢副嘅，係啦，今次就死，係就死啦。咁啊好啦，開頭咧，
工廠都會知噶嘛，老闆會知。喂，點解你訂咗貨又唔要，訂咗貨係2次噶咯喎，2次喎。佢話唔係啊，個即係好邪，佢個主家即係死咗。係咁啊做唔成生意。佢開頭個老闆即係知道，但係就冇出聲。唔緊要啦，係嘛？你有訂單再打嚟啦。咁啊，直至有一次喺殯儀館裏邊，個看更佢有一晚，佢話今日佢要熄晒燈，大陸嗰啲唔守夜嘅。咁啊個看更熄晒燈，咁啊突然佢話有一晚突然間咧，佢見到嗰個咩咧？半身係人，下身係樹啊，樹精啊。就拖住一個人，即係拖住個仔咁啊。係啊，拖住啊，係拉住一個咧，就行入副棺材度。哇！行翻入副棺材度。跟住佢話俾經理聽，咁啊經理就同翻嗰個老闆講，跟住之後佢呢個老闆咧就帶一啲和尚去睇副棺木，睇完之後連埋廣州嗰副，一齊燒咗佢。哇！真人真事嚟嘅，16年前喺廣州殯儀館，好得人驚下喎。係啊，即係其實就為咗呢個精啊，即係用佢嘅血，就令到佢嘅力量點變，即係變大咗啦咁樣，就令到佢害埋人添，可能咁樣。係啊。哇！呢單嘢真係堅，係佢自己講翻出嚟嘅，因為佢前因後果佢清楚。佢今日係呢一間嘅棺材廠嘅營業經理啦。係佢當時係佢17年前佢係仲係一個入去仲係一個即係小職員嚟㗎。佢話咁，但係嗰棵樹可以做到幾多副呢啲棺材嘅咧？嗱，其實一棵樹咧係鬥一副棺木嘅啫。係鬥一副棺木，所以佢買咗斬咗好多嘅，佢斬咗好多，佢有頭尾噶嘛，係啊，頭尾噶嘛，佢啱啱嗰棵樹大棵啊嘛，佢咪鬥咗2副出去咯，係，一副大一副細。但係呢啲樹又多唔多嘅咧？又我諗唔多噶嘛，而家絕種噶啦，係都冇噶啦嘛，因為你咁珍貴嘅樹話，其實都冇噶啦，冇噶啦，而家搵唔到噶啦，就冇噶啦，係啊，所以啲人話靚嘅棺材，即係其實點解會話靚嘅棺材會保佑你升官發財咧？樹據佢哋講係有靈氣啊，樹木有靈氣啊，但係用咁嘅方法咧，就好似偏邪門啦，你餵血大佬係咪先？你根本就係同佢好似係血脈相連咁樣啦，就已經係啦，因為佢當時候佢心急入咗批咁靚嘅木材，佢要賣啊嘛，咁可能有啲人咁樣教佢咯，最尾佢2副棺木都攞去燒咗佢。係。